如果未订阅我哋嘅频道嘅，可以而家订阅埋，按埋隔篱个钟仔，咁就唔会错过啲影片啦。另外亦都可以上我哋 Facebook 咧，俾个 like 我哋，咁就可以喺 Facebook 里边睇到我哋嘅最新资讯啦。大家好啊，《珠海西游记》嘅上集咧，就只系去咗平沙呢度，了解晒成个核心嘅区位，文德广场旺唔旺，以及咧一个入咗科学院时代港去睇一睇啦。嗱，今次咧等於係呢個《西遊記》裏邊嘅下集，我哋咧正式會睇一睇呢邊一啲在售嘅樓盤，就喺個珠海嘅隔離平沙九號廣場，亦即係平沙九號嘅三期啦。而事實上咧，呢一個項目咧喺我上年有一條影片咧都有介紹過，不過咧時間唔同咗啦，再加上咧目前嘅九號廣場咧已經等同係建成嘅。佢外面嘅街鋪咧，亦都已經開咗。咁到底呢一個項目今時今日嘅面貌又會係點呢？而家阿羅帶你入去睇睇，我哋交俾現場阿羅啦。咁原來頭先嗰個咧就係一期嘅平沙九號一期，咁就而家賣就賣第三期。咁一期同三期個板塊咧就完全兩個位置嚟嘅。咁而家左手邊呢邊咧就係三期嘅位置。咁我哋就直接去三期嘅銷售中心去睇一睇，睇落去就都現樓喎、未有人入住，起就睇落去就起好曬，咁亦都有一個11万嘅商業平方、商業體、商業配套，啲樓嘅密度咧，我自己覺得就都好高下。怎样兜过去先？前方右侧车道变窄。呢度就是三期项目啦，大家睇唔睇到啊？首付10万，总价50万，哇！真系50万一间楼，而家去边度揾呢？50万一间。呢度珠海嚟嘅，都算系叫做大家嘅不动产权证，都写住珠海两个字，净系珠海呢两个字都值少少钱啊！就算你话唔系夜晚步行嘅话咧，三四点行啦，我自己睇落去就好舒服啦。睇下转头有冇机会带大家兜过去望一望先。300米处有违章拍照。好，售楼处，嗱呢个就系真系售楼处啦。品质精装十大星级亮点，大家有冇望到？包空调，中空玻璃升级，门窗框型材升级，石材升级，实木复合地板升级，天花设计升级，厨房卫生间吊顶升级，排水管升级，乜都升级，真系啊！嗱，你咁样升级，即系代表咩意思啊？即系代表以前质量唔好。唔系啊，好，一於入去望一望先。好啦，我入到小区入面啦，平沙九号。咁我睇落去就有细单位，35平嘅细单位。虽然向北，但系个景观系超级靓嘅，景观超级靓。有机会可以
带大家望望。咁我哋先睇咗嗰个内园。隔篱九号广场咧，我就认为佢个楼宇嘅外观咧，就的确系一般般嘅，唔算好突出。不过园林方面咧，我又觉得佢做得几有心思。大家睇一睇佢种植嘅部分，同埋个空间感，呢啲咧都系我相对比较欣赏嘅。所以我会觉得，如果系考虑呢一个平沙九号或者平沙九号广场咧，主要就睇翻你自己中唔中意咁样嘅园林环境。再加上咧，佢整体嘅楼宇密度真系唔高嘅，楼亦都唔会起到好高摩天大楼咁样，所以就环境感觉都舒适嘅。送格力电器冷气，送格力电器都冷气机都几贵下嘅。嗱，我听刚才销售员讲解咧，呢度啲货都卖得七七八八噶啦，咁亦都啱啱交楼。好，这个样板房望一望先，这里又未做好喎，69平啊，其实成间屋俾我感觉都好大喎，样板房做得唔错啊，果然系升级版本。升级版本的平沙九号，光湿分离设计 ，OK， 呢啲100万都不需要，呢间应该是80万左右，但窗呢我嫌好细。超细个窗口，你睇咁细嘅，点做啊？设计问题，呢啲设计师真系啊，即系有时候销售员点解卖楼卖得咁辛苦咧？就先问设计师点样设计楼容易。嗱，呢间房就 OK 啦。现在是3点钟左右，哇，太阳入屋，间房超大，送部格力电冷气，唔奇啊，平平地80万买一间，嚟珠海度下假。車程就1个钟内，好睇第二间先。呢间好似都系两房格局喎，呢间一入嚟厨房，系咯洗手间。嗱，呢间房嗰个窗口位咧又好细。即係有時候平嘢果然冇好嘢啊！平沙九號啊，內園景就有個泳池，室內游泳池。呢間房好，再睇到學廳先。好大啦，成间屋。呢间57平，标准一房设计，咁但系呢间黑瓷，左手边系开放式厨房，一眼睇晒。诶，佢都两间房喎，50几。嗱，呢间就完全冇窗嘅房，呢只应该就60万、65万左右啦。啊，65万呢间，
又是內圓景。其實就一眼望曬噶啦，呢個位五十零方。其實呢啲質就似香港咯，我覺得太似香港而家嘅新樓。廚房、洗手間都係黑瓷。好，睇曬。呢個係一樓。嗱，一樓呢邊咧，通風咧就好通風嘅，但係佢設計俾個感覺咧就似點講咧，都似太平民化啦。我又不想用公屋去形容它，很平民化的樓咯。推不推薦這個樓盤就真的見仁見智了，但是我覺得它唯一最大好處呢都是有個游泳池，有個游泳池給大家用一下，度一下假，珠海度一下假。那你說呢度入場費50万一間又有一間啦，咁你話唔花50万住酒店都未必有咁靚嘅泳池，咁靚嘅環境俾大家用。大家望一望佢個外立面啦，油漆嚟嘅，油漆設計。啊，讲翻呢度究竟我推唔推荐俾大家呢？一开始已经同大家讲过呢度平沙系我第一次嚟嘅。呢、這个系可唔可以摇一摇佢呢？都唔可以喎。好，呢、這个休闲活动中心。讲返呢个问题先，推唔推荐呢个盘嘅问题。原则上呢，原则上如果大家都係资金短缺嘅话，又想執珠海楼嘅平嘢，又要大型品牌嘅话呢，咁我就只能介绍大家去考虑呢个盘嘅啫。咁但係如果大家資金稍微好少少呢，都未必會考慮呢邊。係啦。咁所謂資金短缺，意思即係話如果你係諗住你嘅 budget 預算係講緊係50万到100万呢個 range 嘅話呢，50万到100万呢個 range 呢，我係會建議大家過嚟望一望嘅。50万到100万呢個 range。咁但係如果你嘅預算係超過100万，去到150万或者係200万呢啲位呢，我自己就未必建議大家過嚟睇㗎啦。係啦。格力地產嘅項目，格力廣場、格力海岸、上海前灘項目、仕徑項目、重慶兩江項目、平沙九號。好，睇埋呢個平沙新城、深圳中心規劃落地。嗱，我頭先話咧就係一期二期咧就有少少距離嘅。咁大家成個平沙鎮咧就沿住呢條叫做升平大道，就貫穿曬成個平沙鎮噶啦。咁我再睇多次個沙盤先啦。咁其實好多樓都賣曬噶啦。
带你开车要买房吧？稍等一下。咁而家佢呢度都賣得七七八八，大家望到咧售罄曬噶啦，好多都，咁啊剩翻十棟嘅啫，啊十棟主推細單位，但係向北嘅。主推呢、這個，好講翻呢個發展商地圖，嗱佢呢個位置就平沙九號廣場，咁就。珠海西面，咁我头先就话从嗰个隔篱香樟嗰度啦，拱北个拱字过嚟咧，就大概系过到嚟呢边就45分钟车程。我自己揸车计啊，揸车自己揸车就45分钟，都算好快噶啦。哦，因为我自己揸得都偏快嘅，咁但系要睇大家自己中唔中意平沙镇呢个位置。好，今天我就不讲太多楼了，好，拜拜。刚才现场的地图呢，我怕大家看不真，其实呢这里是有个挺搞笑的位置，现在看回我这幅图大家可以望真些少，大家见不见呢平沙九号广场它标示出来的位置呢，是整个珠海的中心位置来的。咁咧，但系大家睇翻實際上百度地圖啦，我而家打開呢一個百度地圖，我哋睇翻平沙九號廣場係喺邊度啦。咁我個人相信咧，製作嗰個地圖嘅人士咧，應該就係愛因斯坦同埋霍金理論嘅支持者嚟嘅，因為咧佢明白到時間同空間都可以扭曲，所以將個地圖咧個空間係扭曲到不得了嘅。我哋可以即時睇翻個扭曲地圖嚟比較一下，一個喺中間，另外一個咧明明喺西面。大家可以想到了，都挺得意的这些地图。再来呢，我们给大家看看它整个的规划图以至到效果图，大家可以了解清楚哪一栋大概是什么位置，望什么方向，怎样望到园林等等。还有这个项目呢，除了园林靓之外，都有一样东西值得赞的，就是它都说了有个泳池。最近呢有些项目去到豪宅级呢都没有泳池的，那有些喜欢游水的香港观众或者准买家呢，其实就觉得、哎、有些失望、哦、竟然没有泳池。那这个叫做平平地的项目都叫有了，你喜欢游水的是可以考虑一下的。咁就啱啱就睇完啦，睇完呢个格力地产平沙九号广场呢个楼盘。咁我头先讲到啦，就究竟推唔推荐俾大家呢，考虑三种情况啦。啊，首先第一就係大家嘅资金係好短缺嘅。啊，资金好短缺嘅情况底下呢，如果你係想买珠海楼呢，你係可以考虑呢个盘嘅。呢个第一个前提。資金短缺意思就是話你諗住你的總價範圍是講緊係50万，甚至乎40多万的話咧，我都會推薦你過嚟呢邊看一看嘅，啊，40多万。咁呢個40多万去到最多100万啦，啊，100万內啦，咁我都會建議大家可以過嚟望一望。呢個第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就是大家是想買珠海樓嘅。想買珠海樓，因為大家亦都係啦，熟珠海嘅朋友咧都知道而家珠海咩樓價啦。咁呢度都算係珠海市嚟講最平最平嘅樓嚟㗎啦。咁我可以理解為啊，香港 concept 嘅話咧，你就邊界位啦，啊邊界嘅位置嘅樓盤啊。咁就香港邊界位置雖然近深圳，咁但係始終遠離香港嘅市區，九龍港島區，咁所以都係平啦。啊，喺香港嚟講，咁呢度一樣啦，喺珠海嚟講都係算平嘅，係啦。咁呢個第二個理由啦，第三個理由就係需要買一啲有品牌嘅發展商，啊，有品牌嘅發展商。咁我頭先入到去睇佢嗰個精裝交樓標準，亦都頭先亦都講到佢嗰個十大星級亮點咧。如果你話問我12000、13000一方呢個水平，呢、這個交付標準咧，我都可以接受嘅，我都可以接受。始終你嗰個總價唔高啊，總價唔高。咁另外佢个交楼品质咧，你话佢价值1000蚊咯，啊，
我會俾佢$1,000到$1,300左右嘅估值嘅，一瓶$1,000到$1,300嘅估值。咁所以佢如果你揀埋嗰個裝修成本，呢、這個盤嘅毛坯價就大概係$10,000到$11,000呢啲水平。$10,000到$11,000買個珠海樓，亦都有個室內游泳池俾大家度下假。飲食配套雖然而家咧就未入伙啦，咁但係佢都開始陸陸續續會入伙嘅。咁亦都有前期因素啦，大家頭先我都話咯，如果你沿住呢個開平大道、升平大道一辣嘅二手樓區域咧，好多人入伙嘅，好多人住緊。呢、這個入伙率是令我自己對整個平沙這邊呢是算是改觀了的、算是改觀，所以我都預計到這個平沙九號廣場這個三期呢，過多一年後或者兩年後，這邊的入住率呢都可以去回頭先我們去看那一堆的二手樓那個入住率的情況，就算去這裡去不到六七成左右啦，咁我諗呢邊要有五成嘅入住率都困難嘅，我自己睇法都應該唔困難。咁所以就大家如果有都係講嗰句啦，如果真係需要買佢嘅話呢、不妨如果你啱呢個預算嘅話，不妨可以過嚟睇一睇。咁至於要唔要邀請我再過嚟平沙呢邊去陪大家睇呢，就睇大家啦。咁原則上我自己就未必會再過嚟嘅，我未必自己會再過嚟呢邊睇樓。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需要我哋自家兄弟幫手，要我自己又或者第時開關啦，又或者未開關前都係想做直播去睇樓睇呢個樓盤嘅話呢，歡迎可以聯絡返我哋啦。咁就盤呢呢度呢亦都算係埋尾㗎啦，貨量亦都唔多，貨量唔多。咁所以我諗呢個盤如無意外年底前都應該會清貨㗎啦，年底會清貨，即係仲有六個月時間銷售期，佢賣完就住宅樓部分應該都清得七七八八㗎啦。咁所以就睇大家選擇，咁我自己就未必會再過嚟平沙呢邊嘅。咁但係如果大家係對平沙有興趣，亦都可以邀約我、邀請我再帶大家過嚟啦。咁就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希望大家鍾意啦。好，咁就我就返市區先啦。咁呢度揸返市區都一個鐘㗎，一個鐘左右。係囉，好，拜拜。嗱，唔知你對我哋阿羅嘅意見呢又覺得係點樣啦，無論你係支持或者反對呢，都歡迎留言同我哋傾傾喎。今集嘅平沙九號廣場嘅介紹呢就到呢度啦。最后提多次，未订阅我哋嘅朋友可以而家订阅埋，按埋隔篱嘅钟仔，咁就唔会错过我哋任何嘅影片啦。下条影片见，拜拜。